喺邊啊你？你咪特登㗎？你咪特登㗎？你有冇玩嘢啊？喂！未玩過。呢度易啲。好嘢，係咁死。我唯一一次陳 B 係咁死啊！算啦，我慢慢行算啦。我真係慢得滯啊嘛！我相信會快過。我搭低，我未見過陳 B 搭低㗎。做幸災樂禍。唉。我又死啦！因為特登死嘅其實。梗係唔係啦。邊有特登嘅真係？係唔識玩唔識玩㗎啦。我師傅係咁死咯。係。係咁喺個窿嗰度死。又搭啦，幾奇蹟啊！都未見過甩褲搭咁多次。呢咁精彩嘅片段一定要錄低佢。哇！我唔識跳啊呢度。點解你可以跳得咁快？我同史仲恩嘥咗超耐先跳得過，我哋係慢慢逐格行上去。欣欣已經喺度叫救命。我師傅咪好勁咯，已經勁過我啊！打我落去先。其實佢特登死嘅，一定係。咦？我好爽啊！突然間覺得。死啊你！其實陳 B 係特登死㗎。咦？考先6手。撳啊！冇反應嘅喂，你咪玩嘢，特登撳，你咪玩嘢，先攞唔落手，你而家撳，你咪特登死嘅啫。唔係啊，慢慢行下啦，但係呢一欣仲喺後邊，你係咁死。又爆得啦！我爆咗幾多次啊？2次，今次第2次。其實佢係特登死嘅咋。冷靜啲，冷靜啲。我真係第一次睇陳 B 係咁死，一啱6段超跳嘅，然後跟住簡直係超大分別。都話唔識玩極上，哇！呢度咁散點玩啊？點解你咁都跳過去？我同小欣真係差唔多嘥咗幾分鐘去玩。點解會啱啱好穿過㗎？其實要穿過中間真係有難度。喂！又係呢度。喺度慢慢行。陳 B 放棄啊！
都幾多分鐘？幾多啊？影唔到㗎嘛？算啦，影唔到。5分09。5分09。欣欣喺邊啊？欣欣喺跌低嗰個房。冇練嘅真係冇人夠我跑嘅。冇人夠你跑啊，陳生。冇水啊！咩卡？呢度。我影到超窒咯〜